哋小蘭，大家好，我係俊明。我哋今日要拍十大第五大五大俾老師罰留堂嘅反應。第一個。你今日留堂啊？點解啊？成績唔好啊？又關你咩事啊？第二個。今日你要留堂。點解啊？我要打機嘅。咩啊？打機？第三個，玫瑰啊！你今日要留堂啊？係咯，今日你要留堂。依個月夫撚卷啊！你要留堂啊！咁樣話人係你啊！係你啊！咳啊！玫瑰花，你今日要留堂噶。點解啊？知唔知啊？黑社會大佬啊，嘟你啊！第五個，你嘟啊，玫瑰啊，今日留堂啊！哎呀，老師啊，我翻屋企仲要湊個阿妹啦，又要湊個大家姐啦，又要湊個中家姐啦，同埋個屎忽鞋啊！有嘢做大晒啊，都要留啊，嘟你！嘟你啊，今日逃跑啊，嘟你！你夠姜啊，嘟你！我係夠姜啊，吹你！食屎啊，嘟你！及老師講粗口。影我。咁你覺得今日呢條片搞唔搞笑呢？如果搞笑就〜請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，拜拜。